咁今日講解下點樣用我哋良景村嘅充電站。係咁，第一件事一定係插咗窗先嘅，係啦。咁要確保佢係完全插入同插實啦。咁跟住可以去翻我哋呢個 kiosk 度啦，咁選擇翻語言啦，然後就揀翻你要使用嘅係1號窗啦，定係2號窗。咁頭先我哋插嘅係2號窗啦，係啦。咁就揀翻你想充幾多度電。咁我哋依家試一試5個 kW 先啦。咁呢度有個提示嘅，咁就係你完成咗收款之後咧，佢會彈翻出一個 QR code 同埋個收據嘅。咁麻煩記得一定要影翻低啦。係啦，咁確認一次你個銀碼啦。咁跟住以上有咁多種支付方式都係可以嘅。咁我哋選擇八達通啦，今次係咁揀翻是的。咁跟住就拍我哋嘅八達通。咁就拍咗呢個八達通之後咧，咁呢個就係已經出咗嘅收據同埋 QR code。係啦。咁然後等一陣咧，其實佢就會開始充電㗎啦。咁你見到啦，喺我哋嘅充電樁上面嘅屏幕咧，都會顯示充電中。咁亦都可以睇翻架車嘅 panel。係啦，咁就顯示緊充緊電。